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福音講到，有啲法利賽人問耶穌，天主嘅國幾時嚟到？耶穌答佢哋，天主嘅國嚟到，唔係人可以觀察到嘅，人都唔會話喺呢度或者喺嗰度，因為天主嘅國已經喺你哋中間。之後耶穌又同門徒講，有一日你哋會渴望見人子嘅其中一日，但係見唔到有人會同你講，睇下佢喺呢度或者嗰度，你哋唔好去，唔好追，因為人子嚟嘅時候好似閃電一樣，由天空一邊閃到另一邊，但係佢喺嚟之前必須先受好多痛苦，被今世嘅人拒絕。今日耶穌講嘅天主嘅國唔係一個地方，而係一種關係，天主同我哋心連心嘅關係。耶穌講天主嘅國喺你哋中間，意思係當我哋有愛、和平、寬恕同天主同行嗰陣，天主嘅國就已經喺度啦，唔使等到將來去揾一個地方，而係而家此時此刻，當我哋心裏面有主，天國已經開始咗。我哋反思一下，我有冇發現天主嘅國其實已經喺我身邊？我有冇因為忙、心急、分心而睇唔到天主嘅臨在？今日我可以點樣令自己嘅心成為天國嘅地方？主耶穌，求你開我嘅心眼，讓我喺日常生活中見到你嘅臨在，無論開心定困難，我都信你同我一齊行。求你令我嘅心成為天主嘅國，充滿愛、和平同希望。阿們。